嘅佔地面積咧係10.7萬個方啦，建築面積咧係34.7萬個平方，綠化率咧係高達35%嘅，物業費3蚊一個方。依家主要賣緊嘅咧就係 A9 座啦，同埋A7座嘅。01咧就係91個方嘅4房啦，02咧就係116平方嘅，亦都係4房。03元咧就係92平方嘅4房，04咧就係99個方嘅，亦都係我哋4房單位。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智家兄弟，我係今日嘅主持人 Mia。咁今日咧，我哋就過咗嚟珠海金灣嘅航空新城片區啦。首先要同大家講一個好消息嘅，就係金灣華發商都今日咧就係4月17號正式開通咗香港直通巴士啦。咁呢一個巴士嘅話，到時就對接翻香港朋友過嚟金灣片區咧，就非常之方便啦。所以我哋今日再過嚟睇翻佢呢一個片區首個第4代嘅住宅啊，超110%嘅得房率嘅91個方，居然係可以做到4房單位喎，就係我身後嘅呢一個屋苑啦，華發金灣府。咁華發金灣府其實從面世以嚟嘅話，都係作為我哋金灣呢一個片區嘅銷冠啊，非常之火爆嘅賣得。咁華發咧又係珠海嘅房產龍頭企業啦。咁喺珠海平均每3套樓有1套就係華發所建噶啦。咁同時珠海好多商業配套啦、公共配套啦同埋產業配套，亦都係由我哋華發去所承建嘅。咁今日我哋睇嘅呢一個華發金灣府，佢嘅戶型咧主打就係改善型啦，同埋享受型嘅，而且咧，亦都係受到好多香港街坊朋友歡迎嘅一個樓盤啦。咁現時我身處嘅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華發金灣府門口嘅一個園林主題公園嘅。咁可以見到有個好大嘅一個帳篷啦，可以喺呢度露營啦、圍爐煮茶咁樣嘅，都係非常之寫意啊。咁佢呢度仲會有小朋友玩嘅一啲兒童樂設施啦，同埋沙池啦、滑滑梯等等嘅，係有一個非常之大一個活動空間俾到我哋噶。咁包括我哋小區入邊咧，佢仲會有一個高端嘅下沉式會所啊，亦都係我哋呢一個片區唯一一個自帶會所嘅一個屋苑啊。咁佢要入邊仲會有恆溫泳池啦、健身房啦、桑拿房啦、麻雀房啦，同埋會客廳等等嘅。咁意味住你入住喺呢度，我哋嘅居住舒適度係非常非常之高㗎。咁照落嚟嘅話咧，我哋就入售樓部了解下。好啦，咁現時我哋就入到華發商都嘅售樓部入邊啦。咁我哋可以其實從呢一幅圖就可以睇到華發金灣府就喺呢一個位置啦。咁其實我哋周邊嘅生活配套咧係非常之方便嘅。我哋只需要喺呢度步行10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去到華發金灣府啦。咁入邊食飯、睇戲啦、購物啦、生活超市啦，基本上全部都係一剔過喺呢度，全部可以滿足晒㗎啦。咁我哋隔離呢度仲會有一個市民嘅藝術中心啦，即係蝴蝶形嘅非常之靚嘅一個建築物啦，因為對標翻香洲嗰個日月貝嘅。咁入邊咧就會舉行啲大型嘅歌劇啦，同埋話劇啦，就喺呢度可以舉辦噶啦。咁隔離呢度仲有一個華發國際商務中心啦，佢入邊就會有甲級嘅寫字樓啦，同埋我哋嘅萬豪酒店5星級嘅都係喺呢一個位置啦。咁隔離呢度仲會有一個市民藝術中心啦，唔好意思，咁隔離呢度仲會有一個市民嘅服務中心啦。咁入邊亦都係我哋嘅行政中心，即係你可以辦契稅啦、車證啦，或者係駕駛證、行駛證啦，仲有我哋居住證一剔過，全部都喺呢個位置可以辦理到嘅。咁隔離呢邊仲會有一個公共文化中心啦，亦即係我哋珠海首個嘅24小時開放嘅一個圖書館嚟嘅，就喺呢一個位置啦。咁入邊有10萬冊嘅一個圖書啦，同埋我哋嘅檔案中心都係喺呢一個位置可以揾到嘅，咁都係免費開放俾我哋嘅喎。咁呢度除咗環境靚之餘咧，我哋嘅交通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可以睇翻呢一幅圖啦。咁如果從我哋嘅華發商都呢度，咁去到我哋珠海嘅港珠澳大橋人工島嘅時間講緊都係25到30分鐘時間就可以去到噶啦。咁而且呢度仲會有我哋嘅業主立巴車喎，即係可以直接喺華發金灣府嗰度上車就 OK 啦，就非常之方便啦。就有啲老人家可能唔識 call 車啦，就非常之方便，直接就可以從香港翻到我哋金灣呢一個片區啦。
咁再加上嘅話咧，我哋去到我哋珠海嘅機場，亦都係20幾分鐘嘅時間啦。咁珠海機場依家係做緊一個升級嘅。咁之前咧就係國內嘅，咁依家嘅話咧係會有國際嘅一個航空班次嘅。咁嚟緊嘅話，到時升級完之後，如果想坐飛機去到全國其他城市嘅話咧，直接喺呢度坐就非常之方便啦。我哋再移步過嚟沙盤呢一度，佢嘅佔地面積咧係10.7萬個方啦，建築面積咧係34.7萬個平方，綠化率咧係高達35%嘅，物業費3蚊一個方，都係由高層啦同埋我哋嘅小洋房組成嘅。咁依家主要賣緊嘅咧就係 A9 座啦，同埋我哋 A7 座嘅。A7 棟嘅話咧就係2梯5伙啦。27年嘅年中收樓嘅，咁01同埋02嘅貨量就比較多啦。01就係91個方嘅4房，02咧就係88個方嘅3房，03同埋04咧都係88個方嘅3房嘅，05咧就係99個方嘅4房，03同埋04、05嘅貨量咧就比較少，得翻天地樓層。咁再睇翻我哋嘅 A9 棟啦。A9 棟就係2梯4伙嘅，要到28年嘅1月份先至收樓嘅。01咧就係91個方嘅4房啦，02咧就係116平方嘅，亦都係4房。03元咧就係92平方嘅4房，04咧就係99個方嘅，亦都係我哋4房單位。但係02咧同埋03嘅戶型咧就賣晒咗㗎啦，冇貨㗎啦，可以忽略不計。咁亦即係話我哋可以選擇嘅咧就係07棟嘅01啦，同埋02，仲有就係9棟嘅01同埋04戶型可以選擇嘅。咁頭先咧，我哋都有收到風，嚟緊都會加推我哋嘅洋樓118嘅方啦。OK， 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啦，我哋可以去睇下佢嘅得房率究竟係有幾高嘅，即刻去片。灣區置業要揾可靠具誠信，要有香港團隊同香港辦事處嘅代理幫你手。歡迎上我哋自家兄弟旺角總店呢度傾傾啦。喺呢一度我哋可以提供舒適同具私隱度嘅環境，同你洽談樓盤細節。前往嘅方法相當簡單，你只需要喺油麻地站嘅 A1 出口轉翻過嚟彌敦道呢一邊，向太子方向行過去，約1分鐘嘅時間呢，你就已經可以嚟到銀座廣場啦。又或者你可以旺角站嘅 E1 出口向尖沙咀方向行6分鐘，一樣可以嚟到銀座廣場。而詳細嘅地址就係影片嘅下方。好啦，咁現時我哋就上到6棟嘅一個3樓示範單位啦，可以見到係2梯5伙嘅一個佈局啦。咁呢邊就係有02同埋03咧88嘅方3房2廳2衛啦，係睇外街嘅。咁呢邊04戶型係睇園林景觀，亦都係88個平方嘅3房2廳2衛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05單位啦，05係99個方嘅4房2廳2衛啦。我哋可以睇下佢一個戶型圖紙啊。點解佢得房率會咁高咧？就係露台呢度，即係由廳開始1/3就以露台去佈建啦。咁國內呢邊大陸呢邊露台係贈送1半面積噶嘛，咁跟住成圈都係飄窗位係全贈送嘅，亦即係話你本身你屋企係白色呢一塊啦，咁贈送咗咁多之後，咁成圈就變到好大啦。咁呢個係05嘅一個戶型啦。咁呢邊啊就係我哋01。都係我哋今日想介紹嘅01戶型係91個平方嘅，亦都係可以做到4房2廳2衛，又非常之實用啊！咁我哋見到啦，首先佢呢度5個戶型，每一個戶型都係可以單邊位嘅，都係可以做到單邊位俾你，即係左右兩邊都係冇鄰居嘅。咁呢一條咁長嘅走廊位咧，都係可以你自己利用翻嘅。咁仲有一個好處就係咩咧？佢嘅門咧係向外開嘅喎，即係你向外開就唔會，如果有啲係向入邊開嘅話咧，就係會佔用到入邊嘅空間。咁呢個係向外開嘅話咧，就唔會佔用到入邊嘅空間，其實係幾好噶。咁我哋可以見到防火實木門啦、貓眼佔用密碼鎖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咁入到嚟嘅話咧，會有一個玄關嘅鞋櫃位係預留翻俾我哋噶啦。咁我哋可以參考翻做到呢一個位置。咁呢個採光面就唔會擋到啊嘛，所以我哋嘅採光會非常之好嘅。咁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嘅工位啦，工位都幾大嘅喎。你睇下淋浴嘅一個空間，非常之闊落嘅。嗱，我哋可以關埋門啦，俾大家感受下 OK 嘅呢一個空間。咁呢度又會有個明窗位置啦，同埋我哋嘅浴霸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馬桶位置。咁仲有就係佢呢度係會有預留翻我哋嘅插頭位啦。咁後期你想
整智能馬桶啊，都係 OK 嘅。咁仲有我哋嘅洗手池啦，係通鋪到呢度嘅。其實我幾中意咁樣嘅設計嘅，因為呢個位置都可以利用翻啊嘛，唔會浪費啦，就可以擺啲香薰啦，同埋我哋嘅備用紙巾擺喺呢個位置啦，同埋佢嘅燈帶，即係鏡櫃全部都係做埋燈帶嘅。咁而且亦都係收納空間都非常之多嘅。OK， 咁成一大塊嘅鏡面櫃，咁仲有一個細心嘅位置喎，就係呢度啦。咁佢嘅插頭或者係做埋晒呢啲冚蓋式嘅，即係我哋就唔驚嗰啲水啊濺到呢個位置啦，就唔驚觸電啦，係咪？仲有就係呢度咧，會有一個浴室寶啦。嗱，呢度係有個浴室寶可以換氣啦，即係如果係回南天嘅情況下啦，就可以開乾燥啦；如果係冬天嘅話咧，就可以開暖風啦；如果夏天就開涼風。咁上面係會有一個浴室寶嘅。OK， 咁廁所就係咁樣交付俾到我哋噶啦。OK， 再行過嚟咧就係我哋90個方嘅一個大橫廳喎。嗱，我企喺呢一個位置，咁我哋攝影師哥哥咧就喺呢一個位置感受下，俾佢呢個鏡頭非常非常之闊落，90個方都可以，居然可以做到5.7米嘅一個大橫廳啊，非常之難得㗎。咁佢嘅膠標咧就係咁樣㗎啦，個瓷磚咧就係灰色嘅，非常之高檔，而且係60乘於1.2米嘅一個規格，係比較大張，係通鋪翻嘅。好多可能就係正方形啦，80乘於80咯。咁佢呢隻咧就係比較之大塊嘅 ，OK， 亦都係好好打理嘅。咁我哋可以呢度啦，擺張梳化喺呢一個位置，咁就變成咗2個空間啦。嗱，呢度就係我哋嘅飯廳位置啦，6個人位完全冇問題嘅。咁呢度就係我哋嘅客廳啦。咁佢嘅插頭啊，全部都同我哋 set 好晒啦。電視機就係擺喺呢度嘅。咁我哋嘅牆面咧就係白色嘅乳膠漆啦，包天花咧亦都係成圈都有埋嗰啲氛圍燈嘅，而且都有埋我哋嘅中央冷氣都係膠標嚟嘅，所以佢呢度嘅膠標非常之高。咁而且大橫廳仲有一個好處就係佢個空間唔會佔用到好多，即係冇咩過渡位啊，全部都係可以利用到嘅，所以個空間會好大。OK， 哇！呢道門好重啊，真係好重啊！所以佢呢度嘅一個門嘅質地真係好好，好好啊，係做到一個中空嘅一個隔音啦，同埋隔熱嘅一個效果嘅。所以我推起身都有少少吃力㗎。咁出到露台呢度咧，佢個露台亦都係好長嘅喎。我哋攝影師可以褪後少少啦，俾個鏡頭。係褪到，但係已經係最尾嘅啦，亦都係有同客廳係一樣有5.7米嘅超大超長啊！咁我哋出邊睇到嘅景觀咧，亦都係我哋嘅外街嘅，可以見到對面嘅屋苑嘅樓下商業街全部都係開齊晒㗎啦。平時啊，我哋食下飯啊，或者係買啲嘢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對面呢個屋苑咧就係湖城大景啦，係之前早期嘅一個屋苑嚟㗎啦。OK， 咁我哋就可以再入嚟睇下。入到嚟嘅話咧，就係廚房嘅位置啦。呢度係廚房，跟住4間房喺呢個位置嘅。廚房係一個 U 字形嘅，其實呢個空間幾大㗎，即係容納2個人啦，同埋3個人完全係冇問題。而且佢呢個色調我幾中意嘅，因為佢係灰色，即係深灰色嘅一個色調啦。比較之襟污糟啊。OK， 咁我哋嘅抽油煙機啦，同埋爐灶啦，呢度係一個消毒碗櫃嚟嘅。係啦，都係我哋嘅膠標嘅，同埋我哋嘅上下櫥櫃啦。咁佢呢度全部都係可以收納嘅喎。嗱，上下櫥櫃都係我哋膠標嚟嘅。咁仲有呢個超大 size 嘅星盤，而且呢個星盤亦都係好深啊，同埋伸縮嘅一個水龍頭啦。仲有超大 size 一個明窗設計。咁呢邊嘅話咧，亦都係可以擺得落2開門嘅一個雪櫃位置俾我哋啦，而且係可以到頂啦。OK。跟住呢個門都係我哋嘅膠標嘅，咁佢有個細心位咧，都係可以做埋我哋嘅緩衝嘅一個效果啦。咁好似我哋呢啲暴力人士嘅話咧，可能平時一關門就會乒乒乓乓啊嘛，咁佢呢度就唔會啦，做咗呢個效果。仲有一個好細心位咧，佢係有一個涼風系統嘅，咁都知啦。如果夏天煮開飯，即係好猛整啊嘛個人，咁所以有呢個涼風系統都係幾貼心嘅一個設計啦。OK， 咁行到嚟呢度就係我哋嘅第1間房。咁第1間房都唔算話好大，但係勝在佢嘅採光面夠晒大啊，夠晒開揚啊。咁其實呢間房嘅話咧，就有啲業主咧係將呢個牆係剝咗嘅，咁就造成一個開放式嘅個茶室啦，或者係開放式嘅一個會客廳都係冇問題啦，或者係開放式嘅書房都係 OK 嘅。
OK， 咁我哋再行到嚟呢度就係第二間房啦。咁佢第二間房咧就會比第一間房就大好多啦。係咁，佢係可以擺1.5米嘅床嘅。咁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我哋見到呢個露台係咪覺得好細咧？佢係60 cm 嘅，發展商咧係原本係呢度呢個位置係剝咗一半嘅。咁就得翻60 cm， 所以我哋可以擺1.5米嘅床，拍埋呢個飄窗位，跟住呢邊嘅位置咧就會好闊落啦，就可以做一個到頂嘅1.5米嘅衣櫃啦。咁同樣我哋房間都係有我哋嘅中央空調嘅，亦都係獨立操控嘅喎，就係呢個啦。每間房都係獨立操控嘅，到時喺呢度控制就 OK 噶啦。咁再行過嚟就係第3間房啦，咁佢第3間房其實都唔算大嘅，咁我哋就可以點樣咧？利用埋呢個飄窗位置，做榻米嘅形式，做翻米嘅床啦，跟住呢邊同樣都係可以做書台啦，或者係細少少嘅一個衣櫃都係可以實現到嘅。咁最後行過嚟呢度就哇有驚喜啊！270度嘅一個採光面嘅一個主人房喎，而且呢個空間超級之闊落啊！咁你諗下啦，開揚一個採光面啊，咁我哋平時可以擺張軟墊喺呢度，坐喺呢度啦，跟住我哋喺度化妝都係唔錯嘅喎。同時嘅話咧，佢喺呢度做翻2米嘅大床，一樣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OK。咁佢呢度嘅窗就喺呢度開啦，佢係兩邊都係會有一個通風嘅一個效果嘅，佢唔係全部都封埋窗俾我哋咯。咁行到嚟呢度咧，就係呢個位置就可以做一個衣櫃位置喺呢度啦。跟住到頂嘅一個1.5米左右嘅一個衣櫃啦。再行到呢度就係我哋嘅套櫃啦。咁佢呢個空間亦都係唔算細嘅，方方正正。咁呢度就係我哋馬桶位置啦，洗頭手面片，同樣佢係連住嚟呢度嘅，都係利用埋呢一個位置啦。平時擺啲紙巾啦，或者香薰都 OK 嘅。一面過嘅大鏡櫃。嗱，咁呢個嘅話咧就係91個方嘅4房，但係你完全都睇唔出個91個方嘅啫喎，而且仲會有埋5.7米嘅大橫廳。如果係市面上嘅話咧，要大橫廳一定係要去到120個方以上先至會有大橫廳噶嘛。但係華發金灣府呢度91個方都可以做到大橫廳，而且仲要4間房添喎，主人房仲帶埋270度嘅一個採光面俾到我哋啊，所以呢度真係得房率咁高都係有原因嘅，而且咁多人會選擇呢度，未交樓啦，啱啱加推嘅9棟，即時就已經賣咗成70%噶啦，所以好多人選擇佢就係因為佢得房率有咁高啊嘛。好嘅，咁我哋同大家講個價錢先。咁依家佢嘅單價嘅話咧係要去到17000嘅。咁如果係呢一套如果低樓層嘅話咧，就係150萬啦，首期就23萬，月供嘅話咧大概就5600就可以上車呢一度啦。咁如果係越高嘅話咧，就會越貴啲嘅。咁以前嘅話咧，金灣呢個片區佢嘅單價都要去到28000至到3萬蚊嘅。咁依家上車就非常之順啦。如果大家對呢個項目感興趣嘅話咧，通過我哋自家兄弟成交嘅話咧，就可以額外贈送大家家電大禮包嘅。OK， 今期節目就分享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中央強調樓市要止跌回穩，平價置業時機有可能轉眼即逝。你有冇興趣跟我哋自家兄弟過到嚟大灣區呢邊睇樓呢？自家兄弟現時為客戶度身訂造專屬行程，無論喺口岸嘅預約接待，又或者喺香港呢邊直接出發，提供點到點嘅睇樓安排，帶你品嚐當地特色美食，盡責為你提供各個樓盤嘅資訊，睇樓全程無壓力，讓你可以輕輕鬆鬆選購心水單位。而由簽署認購書一刻，我哋嘅服務先係剛剛開始。無論係匯款、簽約、代辦手續，我哋都會為客戶提供貼心而全面嘅協助。後續我哋仲會提供自家兄弟嘅專屬管家服務，由買樓、收樓、驗樓到單位嘅軟裝、精裝設計，以至係訂製家私服務，自家兄弟都能夠為你一一辦到。更有提供資訊豐富嘅網上平台，俾你自主了解各個樓盤嘅詳盡資訊。無論係市場熱或獨家折扣、熱賣靚盤，我哋都第一時間通知你。我哋誠邀你跟我哋到灣區各個城市選購你嘅心水單位，專屬訂製路線考察可以天天出發。